第12題，咁呢一題呢係幾高難度嘅2024年嘅 DSE Long Quiz，咁我哋一齊望下條題目先。佢就話 origin 係 O 啦，然之後呢就 A 同埋 B 嘅 point lie on positive x-axis such that A 嘅 x coordinate 係大過 B 嘅。大約畫個圖先啦，因為你冇圖呢好難做嘅呢啲其實。咁我哋當係咁樣啦 ，x y， 然之後呢度係 O。A 同 B 都係喺 positive x-axis 嘅 ，A 係大啲，即係 A 係遠啲啦。B 係近啲 origin 啦，當喺呢度啦。vertical line 即係直線咁解，垂直線。pass through B 即係呢條線啦。cut the straight line y 條 mx，y 條 mx 呢條線有咩特別呢？平時我哋成日講 y 條 mx 加 c， 佢今次冇咗加 c 呢，代表其實佢個 y 呢就係0，或者可以話佢係穿過 origin 嘅。OK， 咁就即係呢，當條咁嘅線啦。咁佢後邊講到明 m 係 positive 嘅，所以個 slope 係正嘅。OK， 咁就 cut 咗呢點係 C， 佢就話 AC 係等於 BC 嘅。OK， 繼續 D be a point such that ABCD 係 square， 咁我諗 D 應該大約喺呢個位啦，可能咁樣啦。繼續 express the slope of OD in terms of M， 嗱呢個嘅 slope 就係 M， 咁我哋要揾 OD 嘅 slope。OK， 咁啊。第一冇圖啦，你要自己畫出嚟啦。第二就係呢一個實際數字都冇啊，所以呢其實呢高難度嘅。咁我哋要揾佢嘅 slope 呢，要揾得到呢，我哋點都要作翻啲數字先嘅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呢，你好抽象，好難做出嚟嘅。OK， 咁我就會咁樣作啦。可能我哋作 A 同埋 B 嘅坐標出嚟先啦。咁啊就拍 A，let A 可能可以叫佢做 A 逗號0啦，然之後 B。就當叫做細階 B 同埋0嘅咯喎。OK， 咁繼續嘅咯喎。咁我哋叫做有 A 同埋 B 嘅坐標，我哋可唔可以跟翻題目嗰啲 instruction 去上面寫翻 C 同埋 D 嘅坐標呢？嗱，其實呢勉強寫得到嘅應該。OK， 因為呢 C 呢點呢，佢係話佢係 Y 對 MX 呢條線上邊嘅。OK， 而你知道呢 C 嘅 X 坐標呢，就係同 B 嘅 X 坐標係一樣，所以 C 嘅 X 坐標都係 B。而 C 嘅 Y 坐標呢，因為佢喺呢條線上邊啊嘛，其實你直接代個 B 上去個 X 嗰度呢，即係 M 乘 B 呢，其實就係 C 嘅 Y 坐標嚟噶啦。OK， 呢個係第一。OK， 用緊佢喺呢條線上面嘅。跟住我哋諗一諗第二個資料，題目話呢 AB 嘅長度係等於 BC 嘅長度，即係咩意思呢？ AB 嘅長度係幾多呢？一條橫線嚟嘅，右邊減左邊，即係 A 減 B 嘅啫。BC 嘅長度一條直線嚟嘅，我哋攞 C 嘅 Y 坐標減翻 B 嘅 Y 坐標，即係 MB 減0。OK， 所以你會知道呢，其實 A 減 B 就係等於 MB 減0嚟嘅。換句話嚟講呢 A 其實係等於 MB 再加 B。OK， 叫做寫住先啦。OK， 繼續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叫做寫咗 C 嘅坐標，我哋而家下一個 step 呢，目標想寫埋 D 嘅坐標。D 嘅坐標又係啲咩呢？D 嘅 X 坐標其實同 A 係一樣，因為 DA 係一條直線嚟嘅，所以都係 A 或者都係 MB 加 B 啦。然之後 D 嘅 Y 坐標呢，其實佢係同 C 係同一個高度㗎，你要好留意到呢一啲嘅關係，所以佢嘅 Y 坐標度我都會叫佢做 MB。OK， 繼續，咁 O 擺明就係00啦。最尾我哋要計個 slope of OD， 咁我哋最尾其實就可以寫埋啦。所以個 slope of OD 呢，就係等於 MB 減翻0除 MB 加 B 減0，要係 in terms of M 嘅，所以條式呢有 M 係好正常嘅，但係呢就唔應該有 B 嘅。咁其實個 B 呢可以約得到㗎，因為分母呢其實係可以抽個 B 做 common factor， 約完之後呢，其實你就會寫得出答案就係 M over M 加1啦。咁個答案呢有 M 係好正常嘅。OK。Part A 就係咁嘅一回事啦，去到 Part B 咯喎。Part B 我哋又望一望先，我當我重新畫過啦。雖然通常呢都有關係嘅，咁我陣間再睇下個關聯喺邊。Part B 佢就話 M 嘅坐標係6同埋5，我當喺呢度啦。然之後 N 嘅坐標係10同埋0，N 10同埋0，M 6同埋5。繼續 P and Q。Be points on OM 同埋 MM respectively， 呢個係 O 啦。P 就喺 OM 上邊 ，Q 就喺 MN 上邊。佢話令到RS 就喺 X-axis 嗰度嘅。佢話 PQRS 係一個 square。
其實即係類似上邊少少嗰個構圖，或者咁樣講啦。我哋其實係喺呢個三角形入邊咧畫咗個正方形，我當係咁樣啦嚇。OK，P 喺 OM 度，Q 就喺 MN 度，繼續 R 同埋 S 咧都係 X-axis 嘅。嗱，小心啲啊！PQRS is a square， 你唔好 PQRS 啊，唔會咁樣數啲點嘅，一定係順時針或者逆時針。即係如果你寫咗 PQ 喺呢度咧，咁 R 一定係呢個 ，S 一定係呢個噶啦。OK，個構圖就係咁樣嘅。佢就問我哋 P 嘅 X coordinate 係幾多？OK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我哋聯想翻呢，首先做呢啲題目其實最緊要就係聯想翻佢同埋 Part B 嘅 Part A 有啲咩關係先，因為通常咁樣問呢都係有啲關聯嘅。OK，嗱我哋望一望啦，其實上面嘅構圖呢，somehow就係下邊嗰個構圖嘅左邊嗰部分。其實你將呢個點例如可能咁樣畫埋落去呢，其實 somehow 就變咗下邊嗰個構圖嚟㗎啦。因為上面都講 A、B、C、D 係 square 㗎嘛，咁下邊 PQRS 就係一個 square。OK，咁其實呢，佢係想俾你呢 somehow 上面我哋計啲咩？上面我哋計咗 OD 嘅 slope in term of M， 呢度嘅上面嘅 D 其實即係呢度嘅 Q 啦。咁所以其實呢，我哋嘅目標呢係想計 OQ 嘅 slope 嘅。OK，咁但係我哋首先揾咗個 M 先 ，M 係咩嚟㗎？M 就係上邊嘅 M 呢，就係呢條斜線嘅 slope。咁我哋今次嚟講呢，如果我哋揾翻個 M 呢，其實就係等於 OP 嘅 slope， 即係5減0除6減0，其實即係5/6。OK，咁我哋揾完 OM 或者 OP 啦嘅 slope 係5/6，呢度可能寫翻 OM 會好少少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擺呢個 Part A。因為個構圖其實一樣都係正方形嘅，其實我哋就可以知道咧 OQ 嘅 slope 就會係 M，因為分數再分數一個分數咧就好難嘅，寫翻做除號先，跟住就 M+1括住佢喎。OK， 然之後就撳計數機，你就會撳到咧係5/11嚟嘅。OK， 呢個就係 OQ 嘅 slope 啦。揾到 OQ 嘅 slope 有咩作用咧？咁其實咧係幫我哋揾 Q 個點嘅坐標嘅。坐標呢啲咁嘅題目咧，其實最緊要就係揾到啲點嘅坐標就得啦。咁而呢個 Part A 咧，其實會街住我咧係想 PQRS 呢一點。雖然我哋要揾 P 嘅 X 坐標，但係咧我想由 Q 呢個入手去出發，因為咧我而家已經知道咗 OQ 嘅 slope 係5/11，有咩用咧？其實 Q 呢點咧可以諗成為 MN 同埋 OQ 嘅交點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只要有兩個線嘅 equation 咧，其實我哋就可以用聯立方程 program 2嘅1咧，就揾到佢個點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寫咗 equation of OQ 先啦，就係 y 等於 mx， 唔使加 c， 因為穿過 origin。其次，我想揾埋 slope， 我想揾埋 mn 嘅 equation。咁下一個 step 啦，我就揾 mn 嘅 slope， 5減0除6減10就係-5/4。然之後咧，再代一點落去，例如我代 M 個點啦 ，y 等於-5/4x 加 c， 跟住代 M 個點6同5代 y 坐標，然之後咧就代 x 坐標，咁我哋咧就會揾到咧 c 就係12.5或者25/2啦。咁所以換句話嚟講咧 ，mn 嘅 equation 就係 y 等於-5/4x。再加25/2，寫清楚呢條係第二條式，上邊呢條係第一條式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撳 program 2嘅1，就會揾到個坐標啦。咁啊 program 2撳個1字先，上面嗰條式5/11，記住啊 y 要調過去變-1y，再撳0，跟住到下邊嗰條式-5/4，-1y 25/2，咁你就會見到個答案咧就係 Q 嘅坐標，而家繼續揾緊 Q 嘅。就係 x 坐標22/3，y 坐標10/3。OK， 就係咁嘅咯喎。咁其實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缺口啦。雖然我哋其實唔係問我哋 Q 嘅坐標嘅，但係當你揾到 Q 嘅坐標咧，其實你對呢個正方形有更加深嘅認知嘅。包括你知道其實呢個正方形嘅邊長係幾多㗎？其實呢一段咪10/3咯。因為 Q 嘅高度 y 坐標係10/3啊嘛 ，QR 嘅距離咪10/3咯，所以其實你就會可以知道咧，其實呢一橛都係10/3嚟嘅。換句話嚟講咧，其實你可以已經做完咁滯㗎啦。
x coordinate of p 就係最尾我哋呢一題要計嘅嘢。咁啊睇翻到喎 x coordinate of p 其實就係22/3減翻嗰個正方形嘅邊長，即係我哋啱啱講嘅10/3，因為 p 係 q 嘅左邊啊嘛，其實你就會計到咧係4啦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呢一題嘅最後答案啦。高難度嘅係啦，尤其係個 Part A 好抽象嘅 Part B 咧，其實唔用 Part A 都勉強做得到嘅，佢冇逼你用嘅。不過當然題目通常 set 到咧，用起上嚟會做得舒服啲嘅，係啦。同埋就算你唔識做 Part A 咧，有時你望一望 Part B， 其實你會唔會都諗到其他方法做咧？就算計唔到答案，會唔會有能力落到啲步驟分咧？呢一個咧都係好緊要嘅。OK， 希望咧就算唔識做成題，都執到啲分。